係咁啊！大家好啊！咁歡迎大家翻到去呢個古今幣導航啊！咁啊，我係 Ben Sir 啊！咁今日就係呢個2026年嘅呢個5月30號。咁我開始之前就幫手就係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翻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啊！咁撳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哋影片啦。今次就出咗樣啊啦！我係真人嚟啫，我唔係 AI 啊！咁啊，事不宜遲就開始啊！講個恒指先嗱，恒指就事不宜開始啦。咁恒指就其實睇翻個圖啦。嗱，上個禮拜咧就由25,499至25,637咁樣就打咗落嚟啦。咁樣咧就打咗落嚟咧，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就係咧最低係見到去24,598啊。咁啊24,598就其實即係呢個叫做我哋叫做selling climax 啦。selling climax 嘅意思即係你呢度不顧一切咁樣就係拋貨咁樣，咁啊拋到去位咧，其實咧你即係叫跌個龍啦，咁啊跌個龍咧就你見到就係之後咧就係咪應該要減翻少少？會唔會睇唔到啊？大家如果睇唔到就出聲，係啦咁樣話，咁樣就清楚啲。係啦，頭先講到 selling climax 係咁 selling climax 咁樣即係就係咧就咁樣跌落嚟。咁跌落嚟咧，咁啊跌個龍啦，咁啊彈翻上嚟啦。咁你見到反彈就彈到去呢個叫做25,185就停咗啦。咁喺呢個中間位置就係24,990至25,190嗰度橫行。嗱，雖然佢彈啦，即係但係整體嚟講咧都係叫做係淡為主嘅。咁啊留意翻啊。嗱，佢反彈就未必係真係叫強嘅。咁樣下個禮拜就要留意翻就第一樣嘢啦。咁啊中間位置咧，中間位置暫時就係頂住咗。咁但係咧，有機會其實係會上去嘅，即係咁樣衝上去嘅。嗱，衝到上去就留意翻就係第一上升目標啦。咁啊25,499至25,637嗰度啊，呢個區。嗱，呢個區就係一個淡友嘅好關鍵嘅防線嚟嘅。咁如果即係衝到嘅話咧，你哋就會見到就係去到第二上升目標就係26,040㗎啦。咁我計到就係話，咁上面有冇咧？咁我就計到就係話去到其實26,403都好多㗎啦。咁但係你如果見到就係話，去到第一上升目標25,499至25,637呢度頂住咗。嗱，頂住咗就要小心啲，因為之後去到嘅時候咧就小心即係淡友再加沽啊。咁加沽就咁有機會就係爆下面㗎啦，即係變咗係咁樣一路落啊。咁一路落就。第一下跌目標就24,603至24,709啊，有機會衝穿啊！咁甚至就第二下跌目標同第三下跌目標啊，咁啊第三目標好深嘅，咁啊23,904咁同埋第二下跌目標就24,135至24,290啊。我整體都係有少少偏淡，因為如果係周線圖，其實恒指做緊啲嘢，咁而恒指做緊啲嘢嘅話，咁都佢好慢，佢但係慢得嚟都係有少少偏淡，同埋最好攞落。佢唔落嘅話咧，就之後有小心就係可能有股災嘅，係啦。咁啊講美期之前就呼籲大家啦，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呢個有 Patreon 啦，有 YouTube 啦，同埋 Facebook 嘅 Instagram 啦。咁就希望大家幫手就係訂閱啊，咁谷翻個人數，咁啊支持我哋嘅繼續嘅創作嘅。好，咁講完少少，等我飲啖水先。係，咁啊飲啖水咧就繼續。美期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係美期嗱，美期就簡單好多，美期都調翻轉，留意翻就係其實上個禮拜就即係叫做都有少少淡淡啲嘅味道啊，但係仍然都係強勢嘅。嗱，佢強勢嗰個位咧就係呢一度，佢其實嗰時就美期嘅試到去50,386啊，咁你知道你見到個彈。呢個佢係慢慢係有出咗支針啦，咁之後其實係夾緊上去嘅，咁樣夾緊上去，所以仍然都係強啊。問題就下一個位就係第一上升目標51,197，究竟係會唔會即係叫做係爆穿啦？不過我都係時間問題嘅啫，係啦。咩睇翻即係叫做就係你即係叫做就係5月嚟講咧，就係科技股其實帶住，但係。其他嘅行業啦，即係如果有即係睇翻我哋 Facebook 嗰度咧，就其實就係話主要係科技股帶住啦。咁科技股其實你話成個5月嚟講咧，都係叫有升兩成嘅，
即係醫療保健 healthcare 就因為佢本身係落後啊嘛，而家追翻落後，所以你見到係正數啦。咁而你嗰個叫做非必需消費品就因為 Tesla 拉高咗嘅，因為 Tesla 其實係非必需消費品嚟嘅嘛，留意翻啦。係啦，咁講翻先，係啦，咁樣就去到50386就拉上嚟啦。咁啊拉上嚟就其實佢中間位置就有50907啦，都預期佢會再升上去嘅，即係會再夾嘅。咁啊夾嘅話，咁啊下一步就留意就係51197啦，咁然後就係51404啦。咁但係小心就係話，其實就係話嗱下邊啦，其實第一下跌目標50718同50527好重要。咁如果失手就其實就係話成件事就係叫做係升完咯。咁但係我暫時睇就係似係咁樣嘅，即係可能會夾多口喎。我計到都係夾多落去51680啊，可能最多。因為成件事就其實係咁樣嘅，即係咁樣啊，係咁樣。如果我拎走呢堆嘅話，其實成件事係咁樣，呢個咁樣嘅。咁咪拉到呢度，即係去到第二上升目標51404，有時會多啲嘅，咁啊多到去到預第三上升目標51680都好多㗎啦。咁啊成件事係強嘅，咁但係如果拉到上去嘅話，你小心佢會即係突然間會即係掟落嚟咯。咁掟落嚟就係點樣咧？就咁拉上去啦，咁拉上去。咁有時你見到佢咁橫嘅咧，當你見到咁橫咧，就留意翻小心啲啊。咁樣就要，其實如果佢當佢升咗上去又橫嘅時候，就小心佢會可能會急回後。好，講完美國啊，講金就調翻轉有少少啦。金其實本身佢係淡嘅，咁即係本身喺4570美元以下都係淡。咁但係留意翻就係話咧，其實見到就係話本身係淡嘅咧，咁其實都去到即係4375即係呢度啊。咁因為28號其實發生咩事咧？就28號就係因為夜晚美國咧出咗個 PC， 咁 PC 就少過預期啦。咁少過預期就拉翻隻金上去，咁啊所以見到就係話本身係咁樣跌落嚟嘅，即係咁樣跌落嚟嘅。咁然後就出個 PC 咧就掃翻上去啦。咁如果掃翻上去咧，其實呢個都掃到上去就係話第一上升目標4581至4588，其實有啲針嘅。有啲針咧就即係呢個叫 rejection bar 啦，咁都要小心啲嘅。咁啊留意翻就係、其實你睇前面你就知道大概係點樣，都預計佢個走勢其實都係你見到係淡為多。咁但係就第一上升目標4581至4588頂住咗咯。咁頂住咗就都預期佢會有回調係咁樣，即係變咗就係話咁。上升目標頂，即係第一上升目標4581至4588就頂住咗啦。咁中間位置穿埋啦，4542至4541穿。咁啊，留意翻可能會試第一下跌目標啊，4506至4517啊。跟住第二下跌目標4489同埋第三下跌目標4467都可能會試。因為如果真係要做咧，嗱我睇你哋信唔信啊？可以係咁樣，跟住先至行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小心一啲咯。如果係金嘅話，因為始終我覺得。夾上去突然間咁行啲針咁都要留意翻，睇下個回調喺邊度。嗱，回調喺邊度就佢企定咗就應該會好啲。但係最慘就係好似呢個咁樣啦，所以就留意翻。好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啊。係啦，咁我哋每個禮拜就禮拜六同埋禮拜日就會有呢個即係每週分析啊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都係幫到大家。好，今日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